好啦，咁啊，博士嗱，我哋呢節我哋分開兩個部分去講啦。好，呢個疫苗嘅問題咧，有咁多後遺症咧，你有咩方法建議俾啲聽眾啊？如果佢哋有打得多嘅話，或者你自己親身知道嘅打疫苗之後有啲咩嘅後遺症咧？最重要而家你死咗啦，最重要而家咧就話佢搞咗你個肺功能弱咗咧，條氣唔得，行兩步咧唞唔到氣。咁如果你唞唔到氣咧，你更加咧就冇咗防禦添啦，起唔到快啦，啱啊，台長。我一個肺咧難搞嘅，咁但據我嘅經驗咧就話，你一定要去揾中醫，佢哋開藥。解翻嗰種流感藥嘅病毒。第二咧，點樣恢復翻嗰個肺功能咧？咁啊，買一嚿好平嘅紅外線燈啊，紅外線燈喺背脊咧照翻住嗰肺如嗰個穴位嗰度，同埋你喺度照嗰陣時咧，就係用鼻吸氣，用口呼氣，每一日10零分鐘喺屋企。我哋佢紅外線燈咧，佢有啲而家新出嗰啲咧，佢可以令嗰個肺功能嘅細胞咧可以慢慢復原嘅。呢個事實有呢個效果喺度，但係一定要用中藥，用中藥咧去解咗嗰種疫苗嘅毒。當年我都打咗疫苗3次。但我就打之前咧4個鐘頭就服用咗一種藥咧，就平衡咗佢嘅，即係等於冇打兩樣嘅，知唔知啊？幾陣頭醒嗰時，我又要出門啊嘛。我原本好多學生都聽我講冇打㗎，但我出門佢有針紙啊嘛。咁我又已經解決咗，有人肯同我話扮打咗就擠咗落個垃圾桶，但我都唔得，即係變咗咧就都係有多少違反法則，我咪拉咗啦。有醫生拉咗啦，有醫生拉咗。我就用咗另外一種藥咧，打之前咧4個鐘頭前咧，我食咗，咁就等佢打完之後，我再食多次，咁啊化解咗佢嗰種疫苗嘅毒性咯。即係食定解藥先啊！即係等於譬如話，我今晚約咗人去鬥酒，你咪食咗啲解酒藥先咯，解酒丸咯，知唔知啊？一樣啫嘛，個原理一樣啫嘛。但係好少人我咁撚撩撚嘅，我又比較撩撚啲嘅，即係啲唔撚整使嘢，諗一大堆出嚟噶嘛，專同個社會鬥法噶嘛，啱唔啱啊？係嘛？而家好慘嘅，而家啲細路仔翻學打10種8種針嗰個全部錯誤噶，打到啲細路仔冇晒嗰個抗體功能啊嘛，咁咪應該政府要檢討噶，全世界嗰啲藥霸勢力非撚常大啊！佢全部靠嗰度古靈精怪噶嘛。